家就係睇到呢條問題之後就舉牌啦，然後答得最多，即係啱得最多嘅5位朋友就可以拎到我哋嘅小禮物啦，一份小禮物啦。咁大家準備好嚟先啦，坐好先。咁第一條啦，就係年輕人咧會唔會患上肌少症呢個問題？大家可以舉個牌。你舉牌啊？你覺得年輕人有冇機會患上肌少症啊？好啦，咁大部分咧都係有嘅，咁係啱。就年輕人其實都會有一個機會去患上呢個肌少症，但係喺長者就會比較多，所以年輕人都係盡量有機會。好後生開始其實已經要開始預防肌少症。咁第二條就係隨住年紀增長，肌肉流失係好正常，咁係咪唔需要擔心咧？個個都好喎。我係唔啱嘅，因為咧其實係可以預防到啦，即係肌肉流失係有得預防，並唔係話唔使擔心咯。咁都係預到啊！呢個好簡單，咁食雞蛋咧係咪可以預防肌少症？好多都啱啦，就係可以嘅。咁我哋一陣都會做一個食物啦，都係會有蛋嘅喺台上面，可以有效預防肌少症。如果我唔係一個運動員嘅話，我係咪唔需要咁多肌肉？其實答案就唔啱嘅，因為肌肉咧其實除咗防舉做運動之外咧，對日常生活都好有幫助啦。亦都係即係除咗係淨係肌肉之外啦，例如免疫系統都係同肌肉有關。咁男性會唔會比女性更容易患上呢個肌少症？係唔啱嘅，其實係女性係比男性更加容易患上肌，因為女性嘅肌肉本身係少過男性。下一條啦，咁如果我淨係食多啲肉咧，係咪可以預防呢個肌少症？係唔啱嘅，因為食肉係冇辦法達到營養均衡嘅。營養均衡咁樣就食得好嘅。咁維他命 A 咧係咪有助預防肌少症嘅？其實答案唔啱啦，維他命 D 先至係有助預防肌少症。肌少症會帶嚟好多後果啦，咁免疫力下降係咪由肌少症導致嘅？都唔係咯，其實係會嘅，因為肌少導致到即係對你全身其實都影響啦，唔係淨係肌肉啦。咁我預防肌少症嘅時候，咁我每日散步10分鐘係咪就可以預防？其實唔係嘅，散步10分鐘係唔足以預防肌少症。最後一條啦，就係力量訓練咧，係咪比有氧更能預防呢個肌少症？係啊，大家答啱晒呢題。咁其實力量訓練咧就係比有氧運動更加可以預防肌少症。之後
就下一部分就會交俾簡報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入翻正題先。咁咧呢個就係我哋今日大概會講嘅嘢嘅。咁就係我哋會講下肌少症究竟係乜嘢啦，佢嘅症狀啦，有肌少症嘅原因啦，同埋點樣可以預防呢種病。咁最後都會有啲時間俾你哋問問題。嗱，我哋呢個講咗嘅目標咧，就係希望可以增加你哋對肌少症嘅認識啦，咁就解開你哋對肌少症有啲唔清楚嘅地方啦，同埋了解多啲肌少症症狀嘅成因，同埋點樣可以預防呢種病。肌少症到底係乜嘢咧？其實咧，肌少症咧就係講緊肌肉嘅質量啦，同埋力量嘅漸進啦，同埋全面損失嘅一個綜合症狀嘅。咁換言之就係咧，如果你肌肉嘅質量同埋力量都減少咗嘅話咧，就係好大機會會有肌少症。咁肌少症會對我哋嘅影響咧，就係我哋行動會變得緩慢啦，做嘢會容易啲攰啦。生活自理能力會下降啦，咁同埋因為肌肉嘅能量少咗，所以身體嘅平衡力都會下降，咁就會容易跌親咯。好，咁咧就交俾我阿姚咧，就去講下肌少症嘅症狀咯。咁咧肌少症嘅症狀就有四樣啦。嗱，第一樣啦，我哋有肌肉流失啦，有會增加疲勞啦，會容易啲攰啦。第三樣係力量減退啦，做嘢冇乜力氣咁樣嘅喎。咁第四樣咧就會體重減輕嘅。咁我再詳細啲講下啦，不如第一樣咧，肌肉流失，我哋嘅肌肉流失嘅時候咧，體積就會變細咗啦，或者會變鬆飄飄咁樣啦。咁咧自然就會令到肌肉就冇辦法支撐住啲骨啦，咁啲骨咧就會容易啲脆咯，咁就令到個骨折嘅風險咧就會增加啦，咁就會好危險啦。咁第二樣咧，增加疲勞。咁因為咧肌肉都係俾我哋能量嘅其中一部分啦。咁如果少咗肌肉，咁能量咪少咗咯。咁能量少咗，我哋就自然容易啲攰啦，想瞓下覺咁樣啊，做嘢冇乜力咁樣啦。好，咁第三樣啦，力量減退。因為咧我哋有肌肉咧，就好似運動員咁樣啦。我哋運動員要有肌肉先可以舉到重啊，跑到步咁樣嘅。咁如果肌肉少咗咧，我哋力量就會減退啦，可能攞重嘢又會覺得好辛苦啊，上落樓梯又會覺得好攰啊，喘晒氣咁樣嘅，咁行動會變得緩慢啦。咁體重減輕咯，咁因為肌肉咧都係佔我哋體重嘅一部分啦。咁如果肌肉少咗，我哋個人就會變得輕咗咁樣嘅。嗱，雖然咧望落去個人咧都係冇乜變嘅，男士就高大威猛嘅，多少係，女士就苗條咁樣嘅。不過咧望落冇明顯嘅身形改變，但係我哋咧體重竟然會輕咗喎。咁如果患上咗肌少症嘅人咧，而冇去刻意去減肥啊，喺6個月入面咧就會輕咗 percent 嘅，係啦。percent 就真係可能100 kg 咁樣就會可能變咗95 kg 咁樣，可能輕咗3至5 kg 啊咁樣咯，係啦。好，跟住交俾下一位學仔啊。我哋前面就講咗乜嘢係肌少症啦，咁肌少症有咩症狀喎？咁我哋而家咧就係嚟睇下，咁肌少症點樣可以被診斷咧？咁當然最總括就係檢查啦，但係咁其實我哋都有辦法自己喺屋企嗰度簡單篩查你嘅患病風險嘅。打遠尺就得㗎啦，好方便嘅，大家屋企應該都有嘅。咁就首先坐低啦，就放鬆隻腳，膝頭哥咧就90度垂直喺地面度，好似嗰幅圖咁樣。咁我哋就度小腿最粗嘅位置，咁女33 cm， 男士咧就34 cm 啦。咁低過呢個數嘅話咧，就可能會危險少少啦。第二個辦法咧就係做篩查問卷。咁簡單就有4個問題啦。咁如果超過4分嘅話咧，風險都係可能比較高少少啦，可以去做翻個詳細啲嘅身體會。係咁，我哋講咗咁多，咁肌少症嘅成因究竟係乜嘢咧？咁主要咧就係有5個原因嘅。咁最主要咧就係年齡因素啦。咁肌肉流失咧，往往咧係會隨住呢個年齡係加速流失嘅。
第二咧就係運動量不足啦。咁我哋都知道肌肉我哋係鍛鍊咁樣可以鍛鍊個肌肉出嚟㗎嘛。咁我哋運動得唔夠嘅時候咧，咁肌肉就會開始萎縮，力量咧就會開始減弱啦。咁第三就係蛋白質不足啦。咁我哋嘅肌肉咧係透過蛋白質嚟去組成嘅。我哋食得蛋白質不足，咁大家知唔知蛋白質係咩食物有啊？啱啱呢間問答有講過，係啊，幾難啊。我哋食蛋白質不足嘅時候咧，咁就會影響到我哋肌肉修復同埋增長啦。第四就係我哋生活習慣啦。咁我哋遲瞓啦、飲酒飲得多啦，或者係食煙啦，咁都會影響我哋肌肉修復嘅。咁佢修復得慢啦，自然肌肉太少啊，更加導致肌少症啦。最後就係長期病患啦。咁呢個糖尿病、心臟病同埋癌症咧，都係會影響到我哋身體症。會加速我哋肌肉嘅流失。有位同學講點樣？咁然後咧就到我同大家分享一下點樣可以預防或者延緩肌少症啦。啱啱我哋聽咗，哇，肌少症好似好恐怖喎，又會瘦咗啦，又會冇力啦。咁但其實咧，我哋係有方法咧可以幫助我哋去預防呢一樣嘢嘅。咁而主要咧，我哋就可以分為兩個方向啦。咁就係運動同埋飲食嘅。咁跟住我哋會詳細講下究竟點樣做咩運動同食啲乜嘢會比較好。咁運動方面咧，我哋可以分為兩種運動啦。咁包括咧就係有氧運動同埋力量運動嘅。咁有氧運動咧就係譬如可能平時你跑下步啊，咁呢啲就係屬於有氧運動啦。咁佢就可以咧 keep 住，就算你年齡逐漸長大啦，咁但係咧都可以 keep 到啲肌肉，仲係有佢本身嘅功能咁樣，亦都可以抑制咧骨骼肌萎縮嘅，咁就可以等你嘅人睇落強壯啲啦，亦都唔會流失咁多肌肉嘅。咁而力量運動方面咧，咁就可以就好似舉重咁樣，呢啲就係力量運動啦。咁咧佢就可以促進肌肉蛋白質合成。咁呢啲係咩咧？其實主要咧就係幫助你整多啲肌肉出嚟嘅咁樣。咁然後咧就係飲食啦。咁今日咧大家都見到台面上面有好多食材㗎嘛，係嘛？有啲菜啊、蛋啊，等陣我哋仲會有三文魚同埋雞肉啦。咁呢啲其實咧都係一啲好好嘅食物嚟幫助我哋補充一啲營養啦，嚟確保我哋或者預防我哋患有肌少症嘅。咁今日咧我哋有三文魚啦，咁三文魚咧其實就有蛋白質啦、Omega 3脂肪酸啦，同埋維他命 D， 仲有維他命 B 嘅。咁呢啲其實都係可以幫助我哋去合成一啲肌肉啦，或者係維護我哋本身已經有嘅肌肉嘅。而 Omega 3脂肪酸咧更加可以減少我哋嘅發炎啦，同埋維持我哋本身肌肉嘅力量嘅。另外咧，我哋台上邊都有啲椰菜花啦。咁椰菜花咧其實就係有維他命 C 嘅，維他命 C 咧就可以防止骨骼肌流失啦。咁亦都係確保我哋或者預防我哋患有肌少症嘅。另外咧，今日我哋可能就冇味啦，但係平時咧，我哋可以食翻啲堅果類咧嚟補充翻呢樣嘢嘅，咁咧就可以等我哋嘅肌肉咧更加受我哋嘅控制啦，可以放鬆或者係收縮都比較自如少少嘅。另外咧都有我哋今日都有紅蘿蔔啦，咁紅蘿蔔就有類胡蘿蔔素啦，咁就可以抗氧化嘅。咁特別係可能大家係需要呢啲營養嚟防止我哋肌肉老化。你咁樣都可以做得到嘅。嗱，啲動作其實係一啲好簡單，或者我平時日常生活都會做到嘅動作嚟嘅啫。咁咧就可以通過呢啲運動可以用到你啲肌肉啦，咁就可以預防到肌少症啦。首先第一個動作當然係舉起你哋嘅拇指先。向上，係啊，咁呢個過程中其實可以用到你手臂嘅肌肉啦。每個動作做可能2-3分鐘咧，每一日都已經夠㗎。唔知大家有冇去過啲屋苑樓下嗰啲公園咧，會有啲嗰啲黃色嗰部機，其實就係差唔多嘅動作，就係可以用到你手臂嘅肌肉啦。即係下一個動作咧，就係好似我哋平時
運動之前嘅拉筋嘅時候就係、係啦，就嘅都慢慢係啦。呢個動作除咗可以訓練到大家肌肉之外，亦都可以防止腰酸，即係可能腰痛啦。之後下一個咧就係好似攞個牙刷刷，係呢個主要係練呢個手臂。係啦，嘅批單，乜嘢有啲嘅左右快唔拉。下一個咧就係好似洗面嘅。咁最後一個咧就係梳頭咁樣。大家可以慢少少。好似游背泳咁樣咧，可以慢少少，唔使。咁大家仲記唔記得頭先做咗啲咩動作啊？第一個就係有時你覺得要點？第二個咧，就拉筋咁樣，我要第四個。跟住係一個大家都記得好叻啊！咁我哋日常生活如果可以即係得閒冇嘢做嘅時候，就做下呢啲運動，可以預防翻肌少症啦。